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到分享靚湯嘅食譜，而今日會分享老黃瓜蛋湯。點樣揀靚嘅老黃瓜？首先就要揀啲又稠、裂痕又多、爆皮越多就證明越甜。而隔離一條又滑又唔爆皮嘅話，煮完個湯唔甜，反而仲帶嚟少少酸。第二就係撳下佢，如果係好實淨、好硬淨嘅話，就代表係好靚嘅老黃瓜啦。如果睇到頭尖、頸細、畸形瓜係發育不良，千祈就唔好買，肯定唔好食。黃瓜可以切大塊啲，大概寸半口，煮嘅時候冇咁容易爛。我係買咗軟骨返嚟煲呢個湯。街市老闆同我講，呢個亦都叫做珍珠軟骨，由於佢嘅軟骨嘅形狀好似珍珠咁。用水浸佢半個鐘，俾佢逼出啲血水，剔走啲腥味。跟住就準備一煲滾水，放入薑、蔥、米酒，飛一飛水。你會發覺我今次係用滾水而唔係用凍水，原因係軟骨本身唔係好多雜質，用快靚正嘅方法滾佢3至5分鐘已經足夠。再用清水洗到佢乾乾淨淨。煲完個湯一定好清，而且用軟骨煲個湯，食嘅時候個肉質係好軟熟，一啲都唔係㗎。加一條紅蘿蔔，比個湯更加豐富。薏米50g，用水浸佢半個鐘。薏米含有高嘅營養價值，中醫認為佢有利水消腫、清熱排毒、美容養顏、防止心血管。喺煲湯嘅時候落少少，亦都係一個不錯嘅食療。煲湯梗係唔少得紅棗同埋蜜棗啦。佢具有補氣補血、養心安神、軟化血管等作用，而且仲會令個湯更加清甜可口。落一塊陳皮，佢可以化痰健脾，仲會帶嚟果香味。真正好嘅陳皮係至少都要1年嘅沉澱先至可以發揮佢嘅作用。聽老一輩嘅人話，1兩陳皮1兩金，100年陳皮勝黃金。星馬呢度嘅人好鍾意飲呢道湯，因為呢度嘅天氣好濕熱，而呢道湯又可以清熱解毒。如果大家遇到天口慶，不妨煲呢個湯嚟飲下。最後落幾片薑調和下佢，水就加到可以冚到食材，用中火燉佢2個鐘。已經燉咗2個鐘啦，睇下個湯幾清澈。再落適量嘅鹽，呢道湯就完成啦。我老婆時不時都會分享靚湯嘅食譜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最新嘅影片㗎喇。咁我哋就下期再見。拜拜。